係咪真係撞鬼啊？喂，其實見到嘢真係點嘅啫？點解你哋成日都話我陰嘅啫？我就唔知佢邊個靈機一觸呢，就問咗一個問題。佢問子瑜係咪有低頻能量附身？我想講，哇，嗰個感覺實在係太強烈。嗰一刻呢，嗰個靈擺係咁揈，跟住呢，都幾驚嘅喎，嗰個畫面。勁驚，跟住我眼都凸埋望住我朋友，咩事啊？好驚啊嗰次！歡迎嚟到 So Charming， 我係親密關係療癒師靈性導師子瑜。如果你對親密關係、靈性覺醒、心靈成長有興趣，歡迎你追蹤我哋嘅頻道同埋 IG。Hello， 歡迎收睇 So Charming， 我係子瑜，我係小師弟子瑜老師。我哋今日講啲咩啊？咁我最近咧成日都遇到一啲個案咧，佢哋都有個共通點，佢哋嚟諮詢嘅時候咧，對於自己嘅敏感體質咧係非常質疑同埋恐懼。我發覺咧最近揾我諮詢有好多個案咧，都有呢一啲通靈同埋敏感嘅體質。係咪真係撞鬼啊？你可以話佢都包含埋其中一個部分嘅。我記得老師都係有呢個敏感體質嘅喎。係啦，亦都修煉成為通靈體質啦。咁我發現咧，其實咧有好多敏感通靈體質咧，佢哋都有個隱憂嘅，就係佢哋比正常人感知嘅嘢多好多，所以佢哋會好驚，佢哋唔知點樣去應對呢一種能力。今日咧，我好希望透過我嘅故事咧，可以啟發大家啦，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有咁樣嘅經歷嘅人啦。今日呢個話題咧，其實係有少少具爭議性嘅，因為我相信咧，關於一啲靈異嘅體驗咧，唔係咁多人接受到，但係我都決定一定要出呢條片，因為我知道咧有好多人其實同我當時一樣咧係咁無助，係咁驚嘅，咁所以希望咧今次咧呢條片咧可以幫助到咧同我當時一樣對於呢個能力好恐懼嘅你哋。老師，快啲講啦！我好中意聽啲特別嘅經歷。OK， 我知咧好多人都中意聽靈異嘢啦，咁但係咧去到而家嘅我望翻轉頭，我會好平常心咁樣去睇呢件事啊，因為喺我嘅個案入邊咧，好多都會經歷呢啲嘢，佢哋都會哇將呢啲靈異體驗嘅嘢放到好大咁樣樣嘅。但係而家點解可以帶住個平常心呢？就係你嘅認知多咗，你知道唔同維度嘅存有。佢哋係點嘅，咁佢哋嘅能量係點嘅，甚至乎點解佢哋會存在嘅，你就會明白到，其實真係冇乜嘢好驚。呢個就係個原因，點解我拍呢條片啊？咁我 start with 一啲我嘅故事講起啦，睇下大家有冇共鳴啦。咁我其實咧當初接觸身心靈，以前有好多片都有講解過啦。我遇到我婚姻嘅問題啊，金錢嘅問題，接觸身心靈，可以話係嘅。我算係各種問題都出現緊嘅情況底下咧，我好認真咁去學身心靈，去療癒我自己嘅。但係喺我發現我身心靈出現問題之前呢，點解我會對身心靈感興趣呢？當初就係有一個咧我好欣賞嘅朋友，佢成日做冥想，我覺得佢個狀態咧真係令我好仰慕啊！咁我就試下去做冥想嘅。當其時試咗一段期間咧，我發現咧我開始對身心靈感興趣，嗰期咧就好中意咧去大自然戶外冥想嘅。OK， 嗱，咁所有嘅開端咧係由呢件事開始產生嘅。我記得嗰陣時會一齊出去行山嘅。嗱，大帽山好多山徑咁啊，好靚嘅其實大帽山。咁我嗰次咧，我有個朋友咧就戚起條筋咧，想行個捷徑。OK，咁我人冇乜所謂噶嘛，咁我就同佢行。咁我想講咧，嗰條捷徑咧係有好多山墳喺度。咁我個人都係覺得少少驚，但係冇乜嘢咁樣，咪行咯，照行啫嘛。咁完咗之後呢，我哋去到某個地方呢，就不如揾個位置去影下相啦。咁大家都拒絕我，就算數咗啦，冇嘢啦。咁但係呢，我覺得經歷咗嗰次嘅行山之後呢，我後邊有少少嘢唔同咗。曾經啦做過生意失敗過嘅經驗嚟講呢，我對於一啲小事我好少咁大情緒嘅。但係嗰次行完山之後呢，我個人呢，個情況好唔穩定啊，少事都會激發起我好大嘅情緒，好大嘅悲傷，好大嘅失敗感。咁嗰期呢，我個成個人個能量狀態呢係拉到好低好低，好唔舒服，好唔中意自己嘅嗰期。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同頻共振嘅緣故呢，嗰期呢就吸引到好多好中意講啲靈異嘢嘅朋友翻嚟。當初佢哋成日講呢啲嘢嘅時候呢，我都會覺得太迷信啦，我好少去理啊。我呢一個能量狀態好低嘅問題呢，都持續咗一段時間嘅。跟住咧，我記得有一次咧，佢哋又喺度講呢一樣嘢啦。咁然之後咧，我就嬲嬲地，我就問佢哋：喂，其實見到嘢真係點嘅啫？點解你哋成日都話我陰嘅啫？佢
咁我就好鬼嬲，話你陰啊，係啊，陰即係咩咧？陰即係點咧？咁樣，咁佢哋就成班咧圍埋一齊話俾我聽咧，其實見到嘢係點嘅。咁佢哋用翻佢哋自己嘅經驗同我講啦。哇！我好記得咧，當時我聽到佢哋一路講嘅時候咧，我係所有毛管豎起晒啊，因為我係當時先發現，原來我係由細到大都睇到。哇！好驚啊！我記得嗰陣時，即係你自己其實由細到大都睇到，但係你唔知嗰啲係乜嘢嚟。咁你一路都睇到，你唔會知道其實係有人睇唔到噶嘛？見到出邊有團煙，你唔會同人講啊，你見睇下嗰度有團煙啊，你唔會噶嘛？係。但係我睇到嘅就係一啲能量嘅斑點啊、污點啊、黑影咁樣樣嘅。OK， 咁原來見到咧，其中一個狀態就係咁啦。哇！我記得嗰陣時我好驚，你唔同我講都算。你一講咗，原來我發現咧，哇！嗰啲嘢常伴喺我身邊嘅時候咧，我係驚到打晒冷震，起晒雞皮。我好記得當時咧係發咗瘋咁樣咧，就係乜嘢手串啊，乜嘢咩玉佩啊，咩符啊，乜都求上身咁樣樣嘅。嗰時勁驚嘅。咁我好記得咧，有一次我有其中一個同我一齊去修行身心靈嘅朋友咧，佢啱啱學咗樣新嘢 ，OK，學靈擺啊，係啦，咁佢就發覺我個能量有少少唔妥，佢話不如我幫你試下做調頻啦，咁樣同我做調頻嘅時候咧，嗰個靈擺咧係一路都唔喐，喺度停喺度震震咁樣嘅。佢話我第一次見有呢啲情況，我就唔知佢邊個靈機一觸咧，就問咗一個問題，佢問子瑜係咪有低頻能量附身？我想講，哇，嗰個感覺實在係太強烈。佢呢個問題咧，激活咗我一啲感知低頻能量嘅能力。咁嗰陣時咧，佢問完呢個問題，我第一個反應係心寒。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你好耐冇休息，跟住你去飲酒，你會成身骨火散晒出嚟。嗰個體驗咧就係做伴娘嘅時候咧，因為真係冇休息噶嘛。但係你又要敬酒喎，跟住咧飲完就第一杯就醉咗啦。跟住哇，所有骨火好攰咁散出嚟嗰個。嗱，嗰個低頻能量嘅感覺咧，就係一個咁嘅感覺。我突然間個頭咧，好似緊箍咒咁樣壓住，成身散晒嗰啲能量出嚟。嗰一刻咧，嗰個靈擺係咁揈，跟住咧都幾驚嘅喎，嗰個畫面，勁驚，跟住我眼都凸埋望住我朋友，咩事啊？好驚啊！嗰次真係超驚。但係嗰一刻咧，我暗暗地咧裏邊有個感知咧，就係原來低頻能量就係呢個感覺。咁嗰次係有驚無險啦，就係終於發現咗啲嘢，點解我嗰期咧嗰個能量狀態咁差？咁後尾佢都幫我 check 埋，問埋咧，揾師傅處理埋咧，就係原來就係我上山嗰次。係啦，處理好咗啦，跟住我驚多幾錢重啊，我就不斷再揾啲唔同嘅嘢學。咁我記得嗰陣時咧，又係有個咧身心靈嘅朋友咧，佢就同我講：子瑜，你係咪好想去學身心靈嘢？不如你學下點樣天使保護啊？天使保護咩嚟㗎？可以幫你保護你自己嘅能量場。好學，所有可以保護自己嘅嘢都學。Okay. 咁我就真係去學咗啦。我記得咧去到嘅時候咧，有好多個學生一齊去練，嗰個係一個綜合嘅堂嚟嘅，有得學唔同嘅嘢。咁其中一 part 咧就係天使嘅保護。咁我就戰戰兢兢喺度召喚啦。咁我好記得個老師咧係同我講咗一句說話，改變咗我對靈異體質呢個想法嘅。我希望今日聽到嘅你咧都會因為呢句說話咧而有所得着。當時咧佢就話：子瑜，你已經召喚到天使嚟到啦。咁坦白講，我都唔知咩事。係咩咁樣？咁咧嗰個老師咧好眼利，佢就係話咧：你唔好驚。跟住我即刻點解你會知我驚嘅？佢話你要接受你嘅天賦。咁我就充滿問號噶啦。佢就好似將我成個狀況咁樣講咗出嚟啊！佢話睇到我咧，其實我有呢一個敏感同埋通靈嘅體質，但係佢睇到咧我喺度抵抗緊呢種天賦，佢睇到我有好多恐懼，跟住佢就話咧，其實咧呢一種咧點解我哋會稱之為天賦咧？係因為當你能量頻率低嘅時候，你會感應到低頻嘅能量，但係你能量頻率高嘅時候咧，你連結到嘅咧就係神明啊，就係天使啊，就係其他嘢嚟噶咯。哇！咁我聽完之後咧，我即刻叮叮叮叮叮叮咁樣，即係開拓咗咧我對身心靈嘅
好奇同埋興趣。咁我係一個好有目標感嘅人嚟㗎嘛。我有開心大發現嘅時候呢，我就會即刻好，咁我就向呢個方向咁樣進發啦，學落去啦咁。我好記得呢，當時完咗呢一個堂呢，雖然我係冇揾嗰個老師嘅，但係呢，我就下定決心，我要揾一個好好嘅老師去 guide 我點樣去開啟身心靈呢件事啦。其實都好感恩呢，我喺後期開拓身心靈呢條路上呢，我遇到好多個好好嘅老師。咁當然啦，我自己就係我好想學習唔同範疇嘅嘢，每一個老師都有自己嘅特色。咁我都發現呢，每一個老師身上我都學習到一啲我自己好想要嘅嘢翻嚟，然後總結咗一套呢，我認為可以幫助到通靈同埋敏感體質嘅一啲人開啟靈性之路嗰個嘅方向咁樣。我自己就覺得呢，其實每一樣嘢都好重要。喺身心靈呢，就有啲人呢，就一係就教到好飄啦，好靈性嗰個方面啦。咁但係呢啲呢，都係我其中一樣我會學習嘅嘢嚟㗎，因為喺呢個領域嘅人都有啲好專嘅老師。咁調翻轉咧，就係喺療癒創傷嘅部分，點樣提升自己嘅身體嘅振頻、氣場嘅頻率嗰個部分咧，其實又有啲好專嘅老師。咁我自己就中意兩樣嘢都總結埋一齊，因為我發現咧，修行身心靈三樣嘢呢條路上面咧，你係缺少咗是但一樣都唔得。你點樣就係我將我擁有嘅呢個靈性天賦擁抱佢，然後將佢帶到落我哋嘅物質層面去運用佢呢，出邊揾到嘅教學未必會咁完整，所以我自己咧都總結咗一套我嘅心得，希望可以幫到一啲同我經歷好似嘅學生。下一集呢，我哋就真係入正題咧，去講通靈敏感體質當中咧有啲乜嘢嘅唔同啦，或者有啲咩共通點啦，甚至乎可以點樣去修煉同埋保護自己，大派乾貨。咁我好希望呢，今次呢一個 topic 係可以咧幫助到有好多對於一啲通靈啊或者敏感體質嘅人啊，佢哋嘅焦慮。如果你自己係呢一種人，甚至乎你身邊有朋友係呢種人，你發覺佢哋好驚或者唔識得去應對佢呢一種狀況嘅話呢，歡迎你快啲 forward 呢條片俾佢睇，我希望呢條片呢可以幫到更加多人。今日嘅 topic 如果有興趣嘅咧，歡迎咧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片啦。咁啊記得撳埋隔離嘅鐘仔咧，就唔會錯過下期嘅影片啦。今日無論你係有關係嘅問題啦，想開啟靈性啦，甚至你係一啲敏感體質嘅朋友咧，其實我哋 channel 咧都開放一啲1對1嘅諮詢嘅。咁啊歡迎咧去到我哋 So Charming 嘅 IG 咧，去揾翻我小師弟預約翻子瑜老師做一個諮詢過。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